我經常都同自己講，佢醫唔醫得好，佢願唔願意聽，都唔關我事，因為呢樣嘢呢，係主嘅工作。關我事嘅就係話，我盡心盡力去陪伴每一位需要我陪伴嘅人。醫治只係有醫生同埋上主係可以醫治，我哋只係可以話係陪伴。身兼加爾默羅香港第三會成員嘅吳景平，佢係一位聖像畫員，同時亦都係國際認可嘅豎琴療癒師。身兼多職嘅佢，陪伴係佢工作嘅一部分。最近一位病人呢，佢好豁達嘅，醫生已經同我哋講話，你哋都預咗佢今晚或者聽日走噶啦。佢咧嚟到咧，哇，笑容好燦爛，仲話啊，你識唔識彈咩歌啊？識唔識彈咩歌？我面對佢嘅時候咧，我心裏邊其實係不其然有一份傷感嘅。咁所以我會係，我要更加將所有我嘅服務嘅人咧，更加交託俾上主啦。即使有眼淚咧，都要喺心裏邊流，但係流完之後咧，就會同我哋個心更加靈敏，更加清明，去睇到上主嘅光照，更加有希望咁樣樣。2007年一次意外受傷，開始咗學習抄寫聖像畫，透過聖言協助自己療癒。2017年，佢喺屋企唔小心從高處墮下，造成顱內出血，而接受藥物治療。點知？但係啲藥咧冇諗到會令我係產生一個非常之強烈嘅過敏反應。咁我當時嘅眼角膜啊有龜裂嘅現象啦，成身嘅皮膚都剝落啦，所以你會見到我啲手啊嗰啲咧，全部啲皮膚都好紅啊，同埋好薄啊。醫生話係藥物過敏嘅2級燒傷。喺復健期間，佢接受咗豎琴療癒。佢本身識得彈奏多種中國樂器。療癒師認為佢更適合自己演奏，因此建議佢修讀相關嘅課程，以便更好咁助人自助。開始問天主啦，我話天主，如果我唔想再諗啦，我好似想喺聖像畫員一樣，初頭係為咗醫治自己，慢慢如果你想用我嘅，你就用我啦，我唔想諗咁多啦，我一切交俾你啦咁樣。佢經歷過傷患、病痛，亦都喺當中遇見天主。而我自己喜好呢，就係專係揾啲聖樂，呢個係我自己嘅選擇。第一，我係教友啦；第二，因為其中一個療癒嘅調子呢，咁啱都係同聖樂有關嘅。但我喺度要澄清呢，就係話國際豎琴療癒師呢個療癒課程呢，係冇任何嘅宗教背景嘅。所有嚟到我哋面前嘅人，我哋都唔係想去醫佢，而係話想彈一啲療癒嘅音樂，選擇同埋創作去陪伴佢哋。同佢哋同行，讓佢哋能夠咧有呢個心力咧，同埋精神咧去面對佢將來嗰個治療同埋挑戰咁樣樣。作為一個療癒師咧，因為我哋做嘅服務咧係關顧人嘅身心靈，所以首先第一樣嘢更加要意識到自己嘅身體狀況，即係更加要先關顧自己個身心靈嘅健康，先至可以去服務人哋。我哋兩隻手如果經常都揸實唔放開，其實我哋冇辦法去領受到上主嘅恩寵。咁而所有嘢我哋都要好似騎膊馬上面嘅小耶穌一樣，要好專心致志先聽到佢融融細語，聽到佢想我哋點樣做，因為好似佢隻手咁係喺度祝福緊我哋。我哋經常都會知道主係一路喺度祝福緊我哋每一個為佢所做嘅工作。而且我哋對手要好似大聖若瑟一樣，唔好怕踏出去揾主，去抱緊主。我哋要為佢成為上主嘅聖器，成為上主最合用嘅少少嘅工具。我經常提醒自己要同主講，我在這裏，係啦，你叫我做咩你就叫我做啦。你開條路俾我行，我好蠢嘅，係啦，你開條路俾我行，我真係要見到我就會行噶啦。你信我啦，我會好努力去行出嚟咁樣樣嚇。無論點都好，我都知道聖母媽媽會陪住我咁樣樣，係啦。呢個就係我自己成日提自己話，我喺主，我在這裏。